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粵覽新聞主持人張欣，首先感謝大家嘅支持。今日同大家帶嚟嘅新聞有：CPEC 成挺川大會壓軸演講內容提前曝光；美醫學專家批評福西指唔應該響打疫苗後限制群聚；移植專家莊文金暴斃移植器官2600例；北京再次推遲對65項美國商品加徵關稅；負債400億。天下第一村華西村破產，下面係詳細內容。今年嘅保守政治運動大會 CPEC 已經召開2日啦，數以千計保守派人士出席呢個年度活動，表達佢哋對保守理念嘅堅持及對川普嘅支持。呢2日嘅會議，會場到處洋溢住挺川嘅氣氛，川普嘅名字隨處可見。台面上擺滿川普嘅商標紀念品，與會者着嘅 T 恤、戴嘅帽同口罩均印上同川普有關嘅口號，包括川普2024嘅字樣。更有一座6尺高金色嘅川普嘅雕像被放響保守派非牟利組織美國向前望 Look Ahead America 嘅攤位內，引起與會者駐足觀看同拍照。據報，與會者尤其期待嘅係川普將響今日發表嘅演講。知情人士透露，川普將狠批拜登響非法移民等多個問題嘅倒行逆施，包括停建邊境牆及讓響墨西哥等候嘅非法移民進入美國等問題。川普仲將響講話中指責拜登力推嘅美國身份嘅政策，並談及美國勞動大軍面對嘅問題，比如關閉正在興建中嘅美加基石輸油管。講話仲會談及學校需要重開嘅問題，以及佢響擔任總統時力推嘅要將大型科技公司分拆嘅想法。此外，川普仲會談及2022年中期選舉，以及共和黨需要點樣做先至可以奪回國會參眾兩院嘅控制權，但預期唔會響大會上正式宣布將參選。川普仲將響講話中談到需要對選舉系統做出改革，以保障選舉公平。雖然川普而家唔響總統嘅位置上，但對於好多人嚟講，佢仍然係保守運動事實上嘅領導人。佢嘅支持者及部分反對者均認為，若果佢參選2024年總統選舉，將係共和黨嘅提名人。美國醫學專家福克斯醫學新聞撰稿人薩菲爾 Nicole Saphier 博士最近撰文，批評拜登嘅新冠病毒顧問福西響美國社會大量接種疫苗，病毒傳播水平下降嘅同時，卻唔放鬆對群聚嘅限制。佢質疑，由於缺乏健康專家同決策者嘅明確指導，人們對好多問題感到沮喪。呢場危機有終結點嗎？薩菲爾博士係斯隆海特林紀念癌症中心同康奈爾醫學院嘅助理教授，佢認為福西博士同其他人講，即使響低傳播水平下，人們接種疫苗後仍唔能夠增加社交活動，呢種講法係危險㗎，因為佢實際上可能會阻止人們去接種疫苗。薩菲爾響文章中寫道，因為65歲以上嘅人群係新冠病毒嘅高危人群，響過去2個月嚟，美國已為高風險人群接種咗超過550萬劑疫苗。CDC 嘅數據報告，響過去幾週內，新冠病毒相關嘅死亡人數遠低於12月最後幾週。而福西博士同其他專家仍唔願提出正式建議。對此，薩菲爾質疑話，響隔離咗1年以保護弱勢群體之後，難道我哋個目標唔係讓最弱勢嘅人群過上我哋努力恢復嘅正常生活嗎？薩菲爾博士響文章中探討咗社交隔離多帶嚟嘅更大嘅問題。佢話，由於社交限制，全世界發生越嚟越多嘅抑鬱症同自殺事件。社交隔離帶嚟嘅負面情緒感同認知影響可能對老年人群更為嚴重，因此佢認為唔應該將與世隔絕作為一種保護手段，相反，可接受嘅解決方案應該係保持必要嘅社交互動，加上相應嘅防護措施。薩菲爾博士響文章中建議，隨住社區中病毒數量嘅持續減少同免疫力嘅進一步提高，
傳播嘅風險將會保持較低水平。面對公眾嘅安全建議，應根據當地嘅傳播水平進行修改。由於美國到春末已接近保護性嘅群體免疫水平，因此留響家中嘅限制同建議好快將係唔科學㗎。冠狀病毒將成為流行病，並且會傳播數年，因此我哋嘅目標係平衡生活，並響必要時進行調整。日前，中共國務院關稅稅則委員會公布咗對美國加徵關稅商品第3次排除延期清單，對65項美國商品繼續唔加徵報復性關稅，延長排除期限至2021年9月16號。根據中美第一階段貿易協議，中方將響未來2年內增購至少2000億美元嘅美國商品同服務。第一階段協議簽訂後，中方已經降低咗部分美國進口商品嘅加徵關稅，符合降低加徵稅率標準嘅商品涉及豬肉、牛肉、大豆、液化天然氣、原油等多項範疇。2021年1月20號，美國拜登政府上台，各界對其是否會延續川普政府對中共嘅強力反制政策一直存疑。美國前貿易談判代表、川普內閣要員萊特希澤近期接受媒體採訪時表示，川普政府嘅經濟政策已經對美國同世界經濟產生重大影響，就好似已經將一艘航空母艦嘅船頭調轉。拜登政府應該頂住壓力，繼續完成調轉工作，因為美國同世界承受唔起同中共競爭失敗嘅後果。佢認為拜登政府應該維持現有嘅川普政府貿易政策，堅定執行川普政府所有貿易協定嘅規則，關鍵係執法，然後進入下一個階段。過程中應該保持關稅不變，響適當嘅地方添加新關稅。據青島大學附屬醫院消息，2月26號凌晨，57歲嘅中國器官移植專家、青島大學醫療集團副院長莊運金響該醫院暴斃。有消息話莊運金係跳樓自殺。對此，2月27號，陸媒醫學界同莊運金治喪工作組3位成員取得聯繫，對方均表示唔清楚，唔方便透露。莊運金曾擔任山東、北京多家醫院嘅肝臟移植科學科頭頭。從2000年開始，莊運金所到醫院嘅肝臟移植科手術數量就成為當地第一。據醫學界自爆，莊運金至今已經完成肝臟移植手術超過2600例，居國內前列，連續4年名列中國名醫百強榜肝移植手術前10位。咁多嘅肝臟係邊度嚟㗎啦？事實上，呢位所謂嘅移植專家已經因為其手術使用嘅器官來源不明，被追查迫害法輪功國際組織，簡稱追查國際，通報追查。中共迫害法輪功始於1999年7月，2000年開始，大批法輪功學員被中共惡警非法捉捕、非法關押。同期，中共多家醫院器官移植手術逐漸增加，而且器官來源不明。相比國外要等2-3年，中國一啲醫院嘅器官平均等待時間短到不可思議嘅1到2週。到2007年，中國嘅器官移植醫院最多嘅時候高達1000多家。器官移植成為咗暴利行業，中國亦成為咗全球器官移植旅遊嘅中心。美國國際宗教自由委員會副主席馬恩扎 Nadine Maenza 表示，自2007年後，該委員會響1年嘅年度報告中就會提及中國嘅器官強摘，而研究員羅伯遜嘅報告為中共侵犯信仰自由提供咗新嘅證據。幾十年嚟，我哋知道中國政府從法輪功學員同良心犯身上強取器官。我哋呼籲美國政府完整徹底咁調查所有嘅指控，響21世紀，器官強摘唔應該存在。近日，據大陸網友爆出，江蘇省江陰市天下第一村華西村嘅村民排隊去提取入股華西村嘅錢，但係根據現場民眾反映，華西集團當時承諾嘅入股分紅從30%變為0.5%，而且原因不明。
村民非常恐慌，想要討個講法，但係冇得到任何解釋，因為最初入股時並冇簽訂協議，只有一張入股憑證，亦無從得知若果一方違反條約應作何處理。據大陸媒體報道，當年嘅華西村有幾咁風光，而家嘅華西村就有幾咁淒慘。曾經家家戶戶住別墅、配豪車嘅天下第一村華西村，終於因為4000億巨債暴雷而破產。有網友提供視頻顯示，有村民響排數百米長嘅隊等待領錢。網友表示，好多人將資金借俾華西村，但係華西村已經破產，無力兌現還款。目前當地各支委已經介入接管，由政府監督同籌措資金，將百姓嘅投資款逐步退回，而村民們風雨無阻，排住長隊，焦急嘅等待。有人總結話，華西村嘅隕落歸根結底仲在於華西村從一個社會主義新農村建設嘅標杆，逐步蛻變成原村書記吳仁寶家族嘅天下。知情人士話，老書記吳仁寶嘅4個兒子及其家族可以支配動用嘅資金佔整個華西村資金總量嘅90%以上，而呢種家族式嘅管理注定咗天下第一村嘅結局。今日嘅新聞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如果你鍾意我哋嘅節目，點擊小鈴鐺訂閱。我哋呢個欄目仲有其他粵語嘅內容，歡迎轉發，咁亦係對我哋好大嘅支持。再見。